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胡嘉龍 Simon Wu，我係胡善文 Jonathan Wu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一集嘅胡說法道。咁 Simon，我知道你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投資機遇喎，係嘛？係嗱，呢個投資機遇呢，就係一定係唔會而家係你可以做到嘅，因為若果唔係我哋有賣廣告之嫌啊嘛，所以我哋呢個係舊年係做咗一個好靚嘅一個投資。咁呢個投資呢，亦都係相當冷門嘅。咁我同大家分析下呢一種咁嘅投資點解適合好多人呢？咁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工業園嚟嘅。咁我可以同大家講就喺 Adelaide 嗰個碼頭隔離。咁就記住呢個已經冇得做㗎啦，已經個佢嗰陣時做嘅時候，舊年做嘅時候咧係超額認購得好犀利嘅。咁一開工業咧，大家知道我亦都喺呢個節目同大家講過咧，澳洲嘅所謂工業，澳洲嘅工廠咧，淨係製造業得係成個澳洲嘅 GDP 5%，冇咩工廠㗎啦。澳洲做唔到咩工業出嚟嘅。咁點解買工業園係咁着數咧？咁靚咧？咁其實若果大家係留意到咧，澳洲嗰個製造業咧，其實係好唔適合澳洲嘅結構嘅。點解啊？人工成本高啦，技術即係製造業嘅技術嗰個深度唔夠啦，人口又唔夠啦。所以澳洲冇乜工廠嘅喎，咁你會話我而家講緊乜嘢咧？咁 Simon 啊，咁澳洲嘅工業啲物業係咩嚟㗎？係啦，咁頭先我講咗咁多，我話係冇乜嘢好做噶嘛。咁其實咧，你自己靜心諗諗，澳洲有乜嘢嘢係好需要嘅？其實兩樣，一個就係 data centre，即係而家大家知道嗰個儲藏數據嘅中心好重要。第二就係貨倉。貨倉係乜嘢？我哋而家好多係用網上購物啊嘛，網上購物你係咪需要好多我哋叫做中轉站呢？咁其實就係倉庫、倉儲同埋物流啦。譬如話配送中心、大型嘅零售商啊、電子商務啊、物流公司啊，都需要呢啲倉去將佢個貨品儲藏。就算 Coles 啊、Woolworths 都需要呢啲倉嘅喎。咁另外咧就係嗰個冷藏設施啦。冷藏設施咧，其實一陣間我會講講咧，就係澳洲好唔夠嘅。譬如話食品啦，譬如話藥物啦，淨係好簡單。Covid 嘅時候，我哋有好多疫苗啦，嗰啲疫苗全部要好低溫度去儲藏嘅。咁你若果唔夠貨倉嘅話咧，你根本儲唔到呢啲嘢㗎。咁仲有咧，我哋叫做末端嘅配送中心，即係當你去郵購係網上購物嘅時候咧，佢為咗送貨方便咧，佢一定要喺每一個城市 within 1-2公里之下咧，有一個貨倉去儲藏呢啲嘢，然後佢好快速度送俾你。阿 Jonathan 成日都買嘢話Amazon 咁講咧，擔保你第二日攞到嘅。咁你唔可以係山長水遠攞啲嘢噶嘛，一定要喺好附近嗰度攞到呢啲貨送俾啲客戶㗎。咁其實咧，好多呢啲所謂工業用途嘅物業咧，係包括咗好專門嘅數據中心 data centre， 越係我哋成個雲端嘅儲藏，咁呢啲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儲藏喺 data centre， 唔係真係喺雲端上邊喎。OK， 咁研發嗰個設施，譬如話做科技啊、生物科技啊、製藥呢啲咁嘅實驗室咧，亦都係有好大嘅需要呢一種咁嘅工業用地，甚至乎係做研發嘅，係工廠上話，譬如話做啲某一種研發，你需要啲係特別環境嘅，呢啲亦都係工業用地嚟㗎。咁 Simon 啊，澳洲嘅冷藏設備係咪好唔夠啊？係啊，呢個就係一個好有趣嘅結果嚟㗎。澳洲嘅冷藏設備咧，你諗都諗唔到咧，係加拿大嘅一半嘅。咁你諗下啦，澳洲熱嘅地方，加拿大咁凍嘅地方，加拿大個冷藏設備竟然多澳洲1倍，點解啊？唉，唔多唔少同澳洲比較懶同埋唔肯放錢嘅關係啦。因為做冷藏設備嗰個成本係普通貨倉嘅2倍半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冷藏設備係好需要嘅，因為嗰個需求不斷上升。電子商務啊，淨係呢3-4年會增加77% 之外咧，由於90%以上嘅澳洲家庭咧已經喺網上購物，而人口老化對藥物嘅需求
係大幅度增加咧，你係好極度需要冷藏設備。而家目前嚟講啊，冷藏設備嘅空置率咧係1%都唔到，即係你可以見到個需求幾緊要咧。咁點解呢個投資係咁吸引力咧？除咗佢每一個月係派收息，每一年嗰個息率係8.5% 之外咧，而家基金經理估計個回報率係每年達到15%。咁其他嗰部分好明顯就係資本升值啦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一次繼續胡說八道。